Made in Hong Kong，大年初三，金猴獻歲，恭喜發財！今日咧就係年初三啦 ，Made in Hong Kong 金猴獻歲啦。除咗有 Alex、Angela 同埋超 B 之外咧，我哋揾嚟一班即係好朋友咧，同我哋一齊拜年啦嚇。一班年青嘅歌手啊嘛，介紹下自己啦，你哋各自嚇。我介紹你啊，好，佢係吳若希 Jenny 同埋笑點好低嘅。點解要特登強調咧？笑點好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nny 吳若希啊，恭喜發財！希望你今年賺多啲，同埋咧後年越嚟越靚。係我同埋我好開心啊！我今日坐正啦。係坐正嗰班人嘛。咁啊，希望你好似馬騮咁靈活啦，同埋咧個樣好似馬騮 pat pat 咁咯。我呀，係紅卜卜，新年流流都要講啲咁嘅嘢嘅。喺我身邊咧有胡鴻鈞。係啊 ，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喺度祝大家咧新年快樂同埋身體健康㗎。胡鴻鈞咧而家咧靚仔咗好多。係咪啊？多謝你。version 8.0， 8.1啦。因為update啲得唔得啊？以前去讀理工嗰陣時咧，佢係成個好即係嘟嗰啲樣咧，好嘟一住菜。係咯，點解見過理工嘅樣嘅？嗰陣時你仲係讀緊書嗰陣時已經入咗行啦。又啱喎，又啱。玩啊，赤口啊！對唔住，我唔啱。開佢拖。仲有病病地嘅鄭俊弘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 Fred 鄭俊弘，喺度祝大家身體健康啊！阿 Fred 而家咧，你都好似少咗打功夫咯，係嘛？少咗啊，呢排少咗啦。嚇，喂，後年有冇啲功夫咧係同即係馬騮有關啊？咩馬騮拳咯，有㗎，猴拳咯，哦，有猴拳㗎，有。你可唔可以耍兩下嚟睇下？最犀利嗰隻係咩？猴子偷桃。成名作。但係如果你偷我圖咧，就一隻手唔得嘅，要兩隻手先。攞個兜嚟啊！仲有嘴遮嘅許廷鏗。係啊，嗱，許廷鏗咧就最尊重我哋今日咧電台嘅訪問，因為佢咧未開咪之前咧化咗妝啊，喺你面前化埋妝俾佢睇。做電台係靠把聲就唔係睇個樣，佢化咗妝嚟做電台真係好好。化妝嘅人自然有自信，你有自信嘅時候，自然講嘢都多啲啦。所以你今日講嘢咁快係嘛？今日請得你哋嚟咧，當然就係要同你哋過下呢個大年初三開開心心啦。其實你哋本身屋企係點樣過年？有啲咩習俗㗎？自細 Jenny 講先啦。我咧就會每一年新年都會翻鄉下嘅。但係今日點解冇翻咧？就好神奇，即刻翻嚟。係啦，就為咗呢個節目就特登翻返嚟香港。真係有事業心啊你！係啦，咁我翻鄉下就會同屋企人一齊過年啦。咁係食幾餐團年飯，跟住就會喺鄉下咧，因為係比較嗰啲法律比較鬆動啲嘅，咁我就可以放煙花啦、放炮仗喎。咁同埋過年嘅氣氛係好濃。搭正呢個零時零分嘅時候咧，咁咧就會有即係你會聽到咧，好似由左邊開始一路響到去右邊，同埋好恐怖啊！你落樓嗰刻咧，你好似咧即係好驚，因為有啲人係會喺個樓頂上面放炮仗嘅，咁有時就會好似落雨咁樣，落晒啲炮仗落嚟，係幾恐怖嘅。會唔會掟你個頭咁樣㗎？通常佢哋掟之前都會嗌一嗌，掟你個頭啊！小心啊！跟住咧，咁我哋就會擔住把遮你啊嘛，可能會對住咯。鬼呢掟過去。你鄉下喺邊度啊？喺福建嘅。福建喺邊度？哦，福建係咪有福建話嗰啲廣東省講啊？炒飯嗰度啊？係啊，炒飯嗰度。福建大學。我想問咧，係咪有你嗰條村係咪全村都姓吳咁㗎？有好多人姓吳咯。好多人姓吳。所以我哋嗰度都。因為我爺爺嫲嫲算係年紀好大㗎啦，咁所以我哋屋企嗰班咧就係即係比較受人哋尊敬嗰一班嚟嘅。即係人人都要去你屋企拜年嗰啲。係啊，所以我哋就唔使走嚟走去。即係輩份高嗰啲，即係會有人嗌做姑婆啊，或者未去到姑婆、姑奶奶嗰啲係嘛？姑媽嬸，貴掌門啊，大姑奶，有 K 嬸嬸，姑媽咯，依家有人嗌。咁你哋福建有冇啲特別嘅賀年食品咧？係我哋香港冇㗎？冇啊，其實即係食嘅都差唔多嘅，差唔多。我諗有一個係香港比較少見啦，但係都有嘅，叫光餅嘅物體。係咩嚟㗎？唔知喎。光餅其實係一嚿好硬嘅餅，咁中間通窿嘅。咁以前啲人咧就會攞條繩咧穿住好多塊光餅，然後真係好無聊啊！有個好洋化嘅 friend 喺度。鄭俊弘好無聊。玩古典啦，明啦你啦，個咩餅啊？但係好硬㗎，朱古力㗎嘛。即係焗得唔好嘅 donut 就係硬咗嘅，係好硬嘅，同埋你可以擺好耐嘅。咁以前福建唔係好有錢嘅時候，咁啲人就會穿起佢啦。到肚餓嘅時候咧，就會
解開佢，跟住中間塞啲菜，芥辣嗰啲菜咧，跟住就連埋嗰啲好硬嘅光餅一齊食。但係聽落我想食麥香餅多啲。聽落好難食。你識唔識講福建話啊？咁我識講福州話咯。福州，福州我嗰陣時喺 New York 都識到好多福州人㗎。係咩？因為佢哋移民去 New York 嘅福州人好興。係喎，福建人其實經常移民去其他地方。喂，講下福州話嚟聽下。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，恭喜發財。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，身體健康正喎呢個，真係身體健康。係啦，冇錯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我都想移民去福建啊，做福建人。調翻轉下你。咁好得意啊嘛，又有嗰啲咩薑餅啊，嗰啲薑餅。薑餅聖誕節食㗎。Merry Christmas。咁啊，胡鴻鈞咧，你細個過年有啲咩特別嘅習俗㗎？習俗就冇乜習俗嘅，但係我媽咪咧就慣咗咧，每一個大年初一咧都會叫我去揸車去兜佢一個地方嘅，因為佢會睇嗰啲唔知咩書咧。即係細個已經揸車㗎啦？唔係，近呢幾年。4歲嗰陣時啊，佢講佢而家都係細個，佢覺得係啊，佢會話今年啊東北位好啊，咁就要去嗰個方向去兜。行大運。係啦，即係叫你兜周圍兜。咁即係媽咪中意遊車河喎。遊車河咯，即係佢知道嗰個方向好，就要去嗰個方向。你知唔知今年嘅正財位喺邊啊？邊啊？正西面。你講呢個説話之後，我諗到第二啲嘢啊！吳若希。可以問下李成澤先知㗎。係咯，唔知係咪真？係咪真㗎？好有 point。真㗎。正西面係嘛？要正唔可以偏嘅，一定要好正。OK。多謝你。鄭俊弘咧，鄭俊弘你點啊？即係過年有冇啲咩特別嘅習俗啊？你咪喺加拿大過啊？係啊，以前就喺加拿大啦。咁加拿大就每年就要去 Chinatown 嗰度舞獅啦。同一班你舞獅啊？舞獅㗎，係啊，好型啊！肯定好多人睬你青啦，睬你青，和啲天啊！咁啊，即係有冇利是鬥㗎？因為我知道係啦，舞獅有利是收㗎嘛。係啊，佢會擺喺個生菜度咯。係啊，咁我哋即係每間鋪頭。所以係你去睬人哋青嘅。係啦，咁似越南春卷嘅，越南春卷又係擺生菜入邊嘅喎。咁你哋嗰啲利是係封加幣定係都係加幣？哦，幾多錢度啊？咁隨意嘅啫。Auntie 咧，Auntie喺邊啊？加幣啊，5蚊加幣即係幾錢港紙啊？即係成40蚊到咯。都好差唔多咯，係咯，係啊。嚇，你哋會有啲咩慶祝嘅活動？係咪一齊喺 Chinatown 或者係唔知一齊 gather 喺某個地方咁樣㗎？係啊，我哋有個 Chinatown Square，咁我哋就喺嗰度開始。咁好多間武館嘅，我哋溫哥華。咁每間武館派幾隻獅子啦，咁就喺嗰度開始，之後就遊街啦，即係每個街掃街一條街咁樣。我覺得鄭俊弘喺加拿大一定好受歡迎。肯定啦，因為加拿大又興你呢啲咁嘅 nerdy 嘢啦，同埋佢識得打功夫喎，仲要舞獅添。你係獅頭定獅尾啊？獅頭。哦，好型啊！佢獅頭係輕身啲，佢先做咗獅頭噶嘛。係啊，因為後面嗰個要大隻啲，因為要捧起前面嗰個做唔到獅頭。你嘅髮型得，你嘅髮型可以係啊。咁啊，許廷鏗咧，你係咪一路幫人哋剝牙，一路慶祝新年啊？應該唔會啦，我就其實會同屋企人去拜神嘅。拜神嗰啲叫佛啊，佛去像廟度咯。我去廟，我入廟拜神。係啦，我諗咁應該係拜神嘅。但正喎，你擺咗咁多年都唔知係拜咩喎，總之佢好誠冇得心啊！成日瞓醒就到咗咁噶啦，即係多數要去好多地方嘅，咁去到即係又要早起身喎，咁多數都係瞓醒就到啦，咁啊入去歐拜下啦。但係我懷疑咧，即係許廷鏗咧屋企咧，啲媽咪一定俾好大封利是俾佢。肯定啦，你都似係好少拆利是。嚇點啊？即係有錢使啊，唔使拆利是啊！利是咩嚟㗎？我唔知啊，每年都冇。What is 利是 Pocket money，Pocket money 有啫喎。Come on，係啦，許廷鏗。唔係啊，許廷我係其實。頭嗰幾年係會仲同阿哥喺度鬥啊！我多你邊幾封啊，多你少你邊幾封。咁但係之後就冇，即係你淨係鬥數量嘅，冇鬥裏邊嗰個餡嘅。都嗰陣時會有拆嘅，但係之後嗰幾年發現其實都擺喺度做儲備咯，咁樣，所以就冇鬥。係啊，其實咧，即係我細個都係好似許廷鏗咁樣咧，唔拆利是，因為咧係冇得拆咧。屋企咧媽咪咧係攞晒啲利是咧，存入去個 account 嗰度咧，話俾我大個讀書。但係而家我大個咗咧，個 account 係點樣都唔知啦。收歸國有咗。
啊，讀完書啦，係嘅。咁啱嘅要俾媽咪嘅，即係利是嘅嘢。同埋我哋細路仔唔係好識得用錢啊嘛。係咯，我成日都覺得，因為我細佬咧都有呢個問題嘅。你細佬係點啊？佢成日咧都係鬥完啲利是，自己喺度數，跟住就好即係佢好鬼鼠咁樣收埋佢啦。咁我成日都問佢啊，其實你收埋佢咁嗰啲錢攞嚟做咩咧？咁佢又唔講嘅喎。驚俾你偷啊嘛。唔係啊，跟住後尾咧俾我發現咧，佢愛嚟依家買嗰啲遊戲嗰啲 game 係啦，嗰啲卡啊。係啊，細路係全部都係買呢啲嘅咋。即係遊戲卡啊，即係買咗張卡，係買咗張卡打入去之後就有個武器咁樣，愛把刀斬你咁樣。哎呀，新年唔可以講呢啲嘢，唔可以講呢啲嘢。但係咧，我發現佢係叻仔嘅。原來咧，佢買完嗰啲卡翻嚟咧，就會賣翻出去俾其他嘅同學仔嘅，即係2蚊買翻嚟咧，佢會10蚊賣翻出去。同你一樣咁中意錢喎，遺傳嘅喎，原來。你真係藉口嚟嘅黃坤今日係啊？但係我可以2蚊買到嘢㗎啦咩？張卡啊嘛，2蚊嘅啫。你擺2蚊落去，領點啊？你係咪真係食米唔知價啲 friend？佢啊，Pocket Money 都唔知咩嚟。Only $2。許廷鏗就係嗰啲皇帝咯。哦，你哋冇飯食啊？點解唔食芝士同埋蛋糕啊？食粥㗎。係啦。好愛啊！喂，年初3今日就係赤口啦。嗱，大家今日咧盡量撳住，唔好鬧交住，係啦。但係我哋一陣間轉頭可以鬧嘅。係啊，我一陣間會有啲遊戲咧俾大家玩嘅。喂，聽下你哋咧一齊合作隻賀年歌先啦。好啊，好啊。財神到，好心得好報。財神話，揾錢易正路。財神到，好走快2步，得到佢睇起你有前途。合府慶新歲，喜氣盈盈，齊賀你多福音，壯健強勁。又祝你今年慶獲榮升，朝晚多多歡笑，感受前程。願夫婦恩愛，體貼入微，成日有吉星照，百事無忌。共親友相見，說話投機，充滿新春喜氣，歡暢若微。財神到，好心得好報。財神話，揾錢易正路。財神到，好走快2步，得到佢睇起你有前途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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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財神到，好走快2步，得到佢睇起你有前途。賀所有冤侶花葉並頭，還望各位工友百業成就。大家冇爭鬥，快樂無憂，聽隻歌輕鬆下，拋給恨愁。財神到，好心得好報。財神話，揾錢易正路。財神到，好走快2步，得到佢睇起你有前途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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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財神到，好走快2步，得到佢睇起你有前途。揾錢易正路。財神到，好走快2步，得到佢睇起你有前途。財神到，好心得好報。財神話，揾錢易正路。財神到，好走快2步，得到佢睇起你有前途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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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財神到，好走快2步，
新年咧聽呢啲賀年歌咧係特別開心。你錄嗰陣時係咪都有啲咧，即係嗰一種咧新年 feel 㗎？吳若希，我哋好嘈嘅其實，但係咧我哋錄歌嘅時候咧係一個個入去錄嘅，咁所以冇嗰種感覺。你唔好話我哋好嘈咯，我覺得你最嘈咯。其實你知唔知我喺我間公司入邊，我係最斯文嗰個㗎啦。唔係嘛？點為之斯文？哇！你睇下，係嘅。唔係，我覺得最乖仔就係阿 Fred 咯，鄭俊弘咯。佢真係斯文啊！佢斯文啊嚇，文質彬彬咁樣。同埋佢乖仔咯，你點樣笑佢咧？佢都冇嘢嘅喎。佢都吞咗嘅。佢新年做咩啫？冇愛冇詩同埋彩青咯，淨係。咁你係咪咧？即係咪乖仔咧？自細即係媽咪叫你過年嘅時候做啲咩你都做嘅咁。因為我係唔聽嘅，我唔去拜年。你睇呢個樣已經知啦。即係洗手唔將洗頭洗咗。掃地掃10次。香門嗰平時唔掃。都要㗎。即係你真係乖仔嚟嘅。都算係，因為嗰邊過年同屋企人同埋師傅嗰啲過多啲。即係個關係係緊扣㗎嘛。緊扣，因為我哋同師傅拜年一定每一個要跪低。跪低㗎。係啊，我哋好 traditional 嘅。即係尊師重道啊！即係估唔到，可能喺加拿大反而仲緊張過我哋喺香港。我哋香港嗰啲仲唔理啊，求你斟杯茶俾你咪得咯。喂，我跪你啊！冇跪過，即係冇啊！都冇。咁有冇人俾利是你之後話嗱出年啊嚇，阿鄭俊弘啊嚇，你輪到你派啦啊！又冇喎。哦，咁多年咁唔好玩嘅，冇人講。我唔住加拿大。通常呢啲係同女仔講㗎，有冇人同 Jenny 講啊？收埋今年下年你派啦嗰啲咧，冇啊，因為佢哋唔係好直接嘅，即係我爸爸嗰啲人嗰啲親戚啦，佢係其實你都幾好啊，即係唔會好似我個女咁啦，咁早結咗婚，依家又要派利是咁樣嘅，即係佢哋唔係好直接話俾你聽你要派利是啦，佢哋會攞啲例子出嚟咯，跟住就會同你講你而家拍拖未啊？未啊？哎呀，不過扮好嚴嘅字咁覺得，係啊，冇錯，咁但係其實係一路同你講你仲未嫁，你唱隻歌俾佢聽嘛，無懼世事變改，還是越難越愛。有冇啊？你而家做咗歌手之後翻去即係過年咧，有冇啲親戚真係叫你上台表演下嗰啲咧？都冇啊，唔夠膽。係鼓掌。冇，因為我阿爺阿嫲係輩分好高噶嘛，咁所以其實我哋屋企嗰邊都係輩分好高，即係要守啲規矩嘅。係啦，咁所以我係俾人哋尊重嗰一紮嚟。大姑奶啊，大姑奶，吳掌門。喂，咁阿許廷鏗有冇試過一路咧幫人哋剝牙，一路過農曆新年？你好想有呢個畫面？係咪唔開㗎？年初1、2、3，好似唔知初幾先開始，初10幾20幾嗰啲㗎嘛。冇人過年流去整牙啦。喂，咁你牙痛你好難控制㗎嘛？咁年30牙痛嚇，忍咗佢咯，唔睇醫生㗎嘛。有啲會有開嘅。咁但係我哋多數都係其實新年之前就最忙咯，整晒啲牙先，好多都係啦。哎呀，靚啲過新年啊嘛。係，我想揾你剝下牙、整下牙嗰啲嘅。剝下，唔係同埋好似好 casual，好似隨時有牙剝咁啊。剝4隻啊！新年唔係應該要洗牙嘅咩？應該過咗新年之後先洗牙。啲人話有啲人就係話洗牙會因為有啲擋災，係啦，會擋災咁。但係我都可能我啲客唔係太過迷信啦，係咯，我多數啲都係初10幾先開始。咁啊，許廷鏗你幫人哋整牙嘅時候，你會唔會 gel 頭㗎？好少，好少，好少。對晒嘅頭，化妝咧遮暗瘡都好少。咁你個面罩都遮晒啦。係啊，就係戴面具㗎啦。咁都要踢歌，即係戴面具，係喎。咁啊，黃君咧，黃君，你咧你自己又點樣㗎？你講新年嘅時候啊？梗係啦，年初3啊，我諗咗好耐，唔係我諗好耐。我喺聽阿 Fred、阿 Jenny 同埋 Alpha 講嘅時候，諗究竟我新年做乜嚟嘅咧？又真係冇乜特別嘅，其實冇嘢做㗎。你平時新年，因為好多我啲親戚咧，全部都係外國㗎，好多都係，因為就喺美國啊、紐西蘭、加拿大，媽咪嗰邊就喺海南島，所以喺香港嘅親戚好少咯。咁有冇試過離開香港過新年啊？好少啊，試過1、2次。嗰陣時因為我爺爺住喺廣州嗰邊嘅。咁嗰陣時，不過我爺爺而家就喺香港啦。咁嗰陣時就會有1、2年都會翻去探我爺爺，上面當係拜年咁樣。但係都真係冇乜太特別。有冇同啲即係嗰啲表姐妹啊、親戚嗰啲，唔係有啲即係一定會有啲細路一齊玩嘅？即係大人一圍，細路一圍嗰啲啊？其實我想講最細應該係我喺親戚入邊，即係俾人玩嗰個嚟嘅你，或者唔侵佢玩咯，通常。哎呀，你咪俾人搣得多塊面，所以咁樣㗎。哎呀！
赤口嚟啦！嚟啦！你一定要答，你一定要咩啊？問點樣先？你講清楚啲先。阿 TB 可以再問。唔係即係搣得多塊面咧，就比較橫切面大啲。應該係啦。橫切面，你點橫切啊？即係俾人搣闊咗塊面啊？應該係啊。哎呀，你啲表姐表哥唔好啊，對你麻麻地咯。你想點啊？你又俾人搣劈劈？唔係，因為咧我細個嘅時候咧，我就好唔得意嘅個樣啊，好奀皮嗰啲嘅。你唔好咁樣講喎。但我阿哥咧，個細個個樣就好得意嘅。跟住咧，佢係俾人搣下到而家鬆晒啦。咦，咁我諗我都係細個太得意啦，賴咗先。一箭雙雕喎，又踩咗阿哥，又讚咗自己得意。係啊！我哋一陣間咧，即係下新聞之後咧，我哋就嚟去玩下遊戲啦。嗱，年初三咧，金猴獻瑞咧喺Made in Hong Kong咧，仲有一班年青歌手，我哋玩下一啲咧食字遊戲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嚟啊嚇！我哋再講聲恭喜發財先啦，1、2、3，恭喜發財！Made in Hong Kong大年初三，金猴獻瑞。一聽到啲音樂咧，就好想跳嗰啲羽扇舞啊，或者着嗰啲小鳳仙嗰啲衫啊，又或者一張圓台咧，然後老爺追住個嗰啲妹釘妹仔，冇啊老爺唔好搞喎，好玩啊！呢啲好玩喎，燒奶花已經嚟啦，係咪嗰啲啊？好玩喎，吳若希呢啲咩啊？我做老爺係嘛？仲好玩，你黐鬚係啊！好啊，反串啦！喂，其實因為呢個賀年，我哋自己公司嗰首賀年歌《財神到》咧，我哋係有扮呢個古裝嘅扮相啊！大家如果睇到個 MV 咧，就會睇到許廷鏗個古裝扮相真係好好睇。其實好正常嘅古裝，但唔知個個望到我哋明4個人一齊拍4個男仔啦，全部就係指住我嚟笑咯，黐線㗎！佢個樣全年 keep 住赤口咁喎。唔係啊，因為佢個樣咧實在太圓咕碌啦。咩啊？佢似書生嗱，係啦，古裝扮相我都贊成佢係圓咕碌嘅。係一個面圓嘅人講，另一個人面圓。你真係面面俱圓啊！係啦，但因為男仔咧，其實 suppose 着古裝應該係嗰啲好英啊，好有書卷味嗰啲。係啦，應該係呢啲感覺噶嘛。但係佢着出嚟咧係似一個小朋友扮大人着古裝咁樣。因為我哋係嗱，我哋4個男仔一邊，4個女仔一邊啦。但係唔知4個可以望住我嚟淫賤，不能移。赤口好啊！而家有啲赤口真係要嗌下交換。喂，但係如果胡鴻鈞咧扮古裝嘅話，佢硬係多都係似書童嘅啫喎。佢係慘死嗰啲啊！慘死啊！我只係做慘死，即係梁今係喎，你講個衰字啊！佢係咧會係俾人害嗰啲啊，小心壓親嗰啲感覺嚟。唔係啊，但係佢因為真係太好笑。唔係啊，我覺得 Hubert 個樣咧就似嗰啲奸嗰啲大臣啊，即係做鰲拜，鰲拜呢啲太大啦。哇，講得好盡啊！可能係嗰啲係。咦，我見到啊！喂，我見到你哋啲 MV 嘅劇照，好似係冇咗家燕姐嘅《皆大歡喜》咯。望下先，哇，係喎！我明白點解笑啊！佢哋點解啊？你講解釋。你係似嗰啲扮老爺嗰啲人啊？扮老爺啊？但係又唔係老爺啊？因為佢個樣係好細個咁嘅樣。但係吳若希咁似喺發咩嗰啲清流。清流名記花灰。我淨係聽住嗱，我講出嚟啊！二紅院咧？二紅院。我呢唔係喎，佢呢個係似花灰嘅嗰個首領嘅，即係嗰啲媽媽散嗰啲啊。佢絕對係啊！好老啊，因為我哋真係第一次着古裝。哇！咁你真係幾大挑戰。係啊，冇得劈音已經難啦。你嗰啲頭髮多到古巨基咁樣咯。你明白嗰？我明白，因為你就冇得劈音啊，所以咁奇怪嘅樣。你撥起啊！你撥起啊！我咪先又撞死又撥起喎，撥起先得㗎。我唔撥起頭髮。就係未見過佢突然間撥起啲頭髮咯，未見過。我見過撥起。無端端 Angela 叫話許廷鏗撥起喎，黐線嘅撥起啲頭髮。即係你唔撥起唔到咩？唔撥啦！你哋而家咧，即係成日一齊做嘢咧，咪見得好多。係啊，好啊，真係討厭啊！你問阿 Fred 啦，真係討厭嘅。喂，不如咧趁赤口咧講下對方啊，係啊，不如嗱，你哋3個男仔先講下吳若希先啦。係啊，佢都好 mean 㗎，對住我。嗱，冇理由嘅，你一姐嚟㗎嘛而家。係啊，阿胡鴻鈞嚇，你覺得阿吳若希點啊？我覺得個最大問題係把口啦。咩啊？好嘈啊！即臭已經不在話下啦。
新年啊，新年啊，唔夠你隻腳臭。Round 1，1-0啦俾我，1-0冇乜嘢嘅，其實除咗嘈之外，唔係喎，我中意佢嘈喎，佢係好直接啦，同埋咧你佢同埋佢會叫㗎，無啦啦，係啊，同埋佢會講啲嘢好哽耳㗎，好有氣氛咯，有佢喺度。我又係咁。阿鄭俊弘咧，你覺得吳若希點啊？我好尊敬佢嘅。觀音啊，佢當佢係唔係關二哥，有如關公喺我心目中，係啊，佢係好講雷氣嘅。咁你要跪佢咯，同埋拜佢嗰啲。但係你哋傳過緋聞㗎喎，係咩？每一個都有。係啊，我哋3個。咁邊個最有可能咧？如果真係要傳，可唔可以唔好計喺呢3個入邊揀啊？咁啊，即係你唔中意佢3個，你嫌棄佢哋啊？其實佢哋3個都好好嘅，除咗對我衰啲之外，咁其他都冇乜。咁你要檢討下啦。好似 Alpha 話齋，一個咧就可能係一個人嘅問題，2個咧都可能係針對，3個嘅時候你自己諗下啦。就係我係弱勢咯，我係俾人欺負嗰個咯。好明顯，好啦，阿許廷鏗咧，許廷鏗好似私堪嘅 friend 啊。佢真係要諗嘅喎，佢淨 speechless。冇乜嘢好啦，冇咩好，太多啦係咪成日黐你車坐啊？又冇乜喎，冇啊，冇乜喎。好啦，好認真啊！呢個人突然間，好悶啊！同佢拍拖定係啊？好，到呢一邊啦，女士逐個數啦。阿吳若希有呢一 part 會反翻轉頭再。我見到吳若希殺獎啦，已經喺度。先講胡鴻鈞嗱，佢除咗車你搞到你遲到之外，仲有咩衰嘢？其實咧，佢個人咧就係射尾咗啦，成個小朋友咁咯嚇。好惡毒啊！揸車唔認路咁你講得出嘅？係啊，成個小朋友咁。我覺得係咧，啲人唔明白佢。係。即係其實佢係好好笑，但係啲人以為佢串 get 唔到佢嗰啲笑話。係咯，咁我哋檢討下。好真心啊！突然間，唔係真係㗎，因為咧，可愛嚟㗎。因為其實佢係要單對單咧，你會 get 到佢啦。譬如一班人當中咧，佢會講咗啲好 mean 嘅嘢，天外嘢係咯，無端端講。然後啲人就以為你哇搞錯呢個人亂講嘢㗎，係扮晒嘢咁樣。其實佢係搞氣氛。唔係，但係佢其實佢都真係亂講嘢。不過而家啲觀眾都覺得哇好 mean 啊！係，但係佢事實真係 mean 嘅。Mean bird 係啦 ，mean bird。咁啊，阿 Fred 我覺得同阿鄭俊弘阿 Fred 拍拖咧會開心。翻工會唔會啊？會唔會同你拍拖係好開心嘅？應該冇㗎，應該冇咁悶嘅。但係聽聞你暗揀搞笑嘅喎。咦？你好似有啲嘢知係代表咩啊？資格？我唔清楚啊。即係你會搞啲情趣嘢。講嚟聽下，有啲咩我哋唔知㗎。我成日就無端端，因為我一路都係嗰啲周星馳對白，我成日就唔知點解就會彈啲出嚟咁咯。咁你會唔會拍拖嗰陣時突然間攞啲吉他出嚟唱歌俾人聽？送首歌俾你。又唔會㗎。功夫彈歌都要自己彈。都試啦。冇㗎。冇㗎。哎呀，好悶啊！佢哋全部都係咯。好啦，對啊，面啲粗腳仔嚟啊！許廷鏗 hit me。冇許廷鏗啊！許廷鏗佢係冇啊！其實我覺得佢哋3個都係對我好。我切，講啲真嘢啊！好肥咯。佢有個好字咯。許廷鏗你咪踢波㗎？幾樣似嚟啊！你踢波嘅真係啊！唔怪得真係講，我當佢個頭係波咁踢㗎咋。唔係啊，踢波都可以瘦㗎。你唔係肥啊？佢係局部粗啫嘛。係啊，邊個位？個波大啊嘛！睇你本氣，你又叫佢話粗，你想點啫？歐文斯，許廷鏗咧係咧令到一個行業咧係好蓬勃嘅，就係褲管放大，因為佢買親啲褲咧，嗰啲褲管都要咧放翻大。叫叮當出嚟幫手咪得。咪而家啲新嗰啲衫咪啱你着咯，嗰啲闊腳褲啊，全部都係興嗰啲。Yeah，I'm so trendy。即係你唔覺啊嗰陣時。其實我喺港台頒獎禮都係着咗一個好闊嘅嗰個咯。係啊，闊腳褲咯，而家興㗎。但係上鏡好似仲闊咗。唔係喎，我覺得上鏡靚啲喎，真係好似望上去瘦啲，個比例好似長咗。個 Billy，好啊。Billy，不過人靚係點樣都靚㗎啦，係啊。喂，咁好啦，嗱，我哋咧
而家4個當中咧，頭先佢個個都講得唔差咧，我哋揀一個就玩呢一個咧重組句子遊戲。好冇嚇？咁講嘢最叻嘅胡鴻鈞啦。好啊，好，真係好啊。係咪要每人抽一個㗎？點玩？講下遊戲玩法先。其實而家我哋台上面咧有30個詞語，咁啊唔同嘅句子嚟嘅，有啲好得意啦，有啲比較祝福嘅説話啦，有啲搞笑嘅説話啦。咁句子定係詞語啊？詞語啫，詞語啫。咁我哋而家咧要將你每人就要抽5張，咁然之後5個詞語咧就將佢組合成為一個故事。好，咁啊胡鴻鈞先啦。好啊，胡鴻鈞先啦。咁我台上面呢度你就任揀5張咯噃。好，抽㗎，唔係揀㗎，係邊咪揀咧？係咪抽晒先講啊？抽晒先講晒先啦。你抽2個。你抽2個啦。你而家3個啦，3個啦。3個啦，喺度咧4個5個啦，啱啱好。哎呀，年初3啊，而家可以睇㗎啦，係咪啊？係睇啦，可以睇啦，可以睇啦。嗱，分別有眼鏡、老鼠，跟住有收音機、白叔公個女，同埋電話。好難喎。係咯，我完全諗唔到啊。咁難啊！好，俾首歌嘅時間你諗一諗啦，我哋。曾是某些人，曾是某些情，陪着我走當天旅程。情路上迂迴，前路亦不明，仍然夢想看個究竟。陪着你之時，但信我心情，其實我心不只高興。夢飄過，紅霞又再高升。曾為某些人，曾為某些情，曾做某些草率決定。能明白之時，能容納之時，人人自己各有處境。同負上感情，情路已單程，重遇那刻不懂反應。誰編寫這日後的劇情？然後我需假裝如斯的冷靜，承受這不該的決定。我像如夢初醒，心裏在嘆一聲，突破今天也要以人來任性。我像如夢初醒，心裏換你一聲，是我不該錯用情。曾為某些人，曾為某些情，曾做某些草率決定。能明白之時，能容納之時，人人自己各有處境。同負上感情，情路已單程，重遇那刻不懂反應。誰編寫這日後的劇情？然後我需假裝如斯的冷靜，承受這不該的決定。我像如夢初醒，心裏在嘆一聲，突破今天也要以人來任性。我像如夢初醒，心裏換你一聲，是我不該錯用情。二台合
年初三 Made in Hong Kong 嘅金猴獻瑞啊嚇！除咗有 Alex、Angela 同埋超 B 之外咧，亦都有黃君啦，亦都有呢一個鄭仲弘啦，許廷鏗啦，許廷鏗啊嚇，同埋呢一個吳若希越難越愛。咁啊，頭先一首歌之前呢，就玩緊遊戲，咁啊要阿胡鴻鈞呢抽出5個詞語出嚟，然後咧而家要重組一個故事或者句子啦吓，咁啊俾一首歌時間你啦，你諗到未咧？嗱，有電話、收音機、老鼠、眼鏡同埋八叔公個女，係啦，好聽啲喎。咗喺八叔公個女度，我諗唔到其他嘢添。好靚嘅佢。好，要開始啦！1、2、3。不如阿 Fred 幫我開個頭啊！頭先你講咗個話咩唔要阿婆。嗱，你就係有呢個問題啦。係啦，而家叫你玩，你就叫阿 Fred。好，從前咧。喂，等先，點樣講故事一定要係從前開始嘅？尋日咧 ，Once upon a time，你唔好窒佢先啦，俾試下。我唔記得晒，諗唔到啦又。快到嘅，1、2、3。咁八叔公個女係啦，八叔公個女咧，咁都芳齡都59啦。咁佢咧就跌咗副眼鏡。係啊，跌咗副眼鏡喎。哎呀！咁佢又唔小心跌咗副眼鏡啦，發覺咧唔係電話未響住，個電話佢冇帶出街嘅。咁咧佢發覺咧副眼鏡咧點解跌咗副眼鏡之後會唔見咗咧？原來俾老鼠擔咗。咁咧佢就不幸，然後就 sad story。打電話去收音機，然後爆炸。好嘢！哇！同埋咧，真係要阿 Fred 幫佢噶，同埋阿 Fred 好好啊，佢個人，佢專登講少少，等個人去講下面嗰句。喂，其實你重新學過講嘢啦，許廷君，有冇呢個 call 手俾佢播啊？我絕對需要啊！你令到呢個遊戲好唔好玩啊？好唔好玩啊！我揾個嘴啫嘅玩啊，睇會唔會好啲？若希好似好啦，見啊！俾你抽5個啦。我覺得我幻想力都幾高㗎。你高，同埋你口齒伶俐啊嘛，你高，好咩話？口齒伶俐啊嘛，你係㗎，唔輸啊！又靚女又高，細個揸張，揸一個，開嚟睇下先，好，開嚟見我，係揸一個，好無聊啊！紅花筍抽到咩咧？而家佢係睇下先。嗱，有1蚊銀啦、槍啦、揮春啦、聖誕快樂同埋三姨個家姐啊。係槍係window 嗰個槍啊。係啦，三姨個家姐即係二姨，係咪二姨啊？個家姐係咯，或者大姨咯，係大姨媽啦。好，你咧要做一個古仔咧，串連咧呢5個 something 嘅，呢又叫唔係叫字語，冇 cap。今日已經初3啦，咁啊三姨個家姐咧就嚟咗我屋企拜年嘅，咁但係一打開道門咧，佢就同我講聖誕快樂，咁我哋成班人又呆咗啦，跟住哎呀唔好意思啊，新年快樂，為咗賠罪咧，我俾翻1蚊銀你哋啦，咁樣。跟住咧，即係俾嘅喎，你有動作嘅喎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成家人好開心咁樣喺個窗嗰度黐晒啲揮春啊！完全冇前文後理啊！但係有通訊嘅喎，攞咗就得啦。同埋你會發覺佢個家人咧係冇咩做啊，即係喺個窗度黐揮春啊，係啦，仲要年初3之前黐揮春喎，活咗幾廿年都冇試過，一齊去黐揮春啊！好好啊，呢個 activity。但係你哋屋企有冇玩黐揮春呢樣嘢㗎？黐揮春啊！冇黐㗎，我有㗎，因為咧，譬如你一喺度門度一定要擺出入平安咯。係啊，但係我發現咧，慢慢擺下咧，就係全年都喺度噶啦。係啊，但係原來有人話咧，如果全年都擺嘅話咧，係唔係咁好噶？去到某個位一定要掹咗佢㗎。係去到咩位咧？去到聖誕，因為唔夾聖誕樹。以前屋企咧係會即係直情揾屋企附近咧有個阿伯咧係寫毛筆字㗎，即係專登咧就會落去俾幾蚊佢咧，就叫佢寫嘅，即係佢啲字手筆好靚咁樣啦。咁然後就即係買翻嚟貼，好似獨一無二咁樣咯。同埋我覺得揮春呢一樣嘢咧，以前咪有啲膠嗰啲紅 A 揮春嘅，我唔中意嘅。我覺得係要真係用手寫啊，嗰啲鐵墨銀鈎係啦，銀鈎。我覺得阿鄭俊弘去打功夫咧，佢應該手字都 OK。靚唔靚嗰啲字？嚇，梗係唔靚啦，超唔靚喎。係啊，佢肯定唔會辣人，識中文嘅咩？攞手寫字嘅。啊，你左腰㗎？你好中意人左腰㗎？我都係㗎。左腰咪藝術細胞好啲咯。我又唔知。特別啲嗰啲人。係咯。我成日見佢寫字都好似好辛苦咁㗎。同埋食飯嘅時候，啲筷子會撞到人咯。細個寫嘢啲墨會落晒啲手嗰啲。成日就喺個手度咯。同埋你左腰咧，譬如痕嘅時候要左拗咯。喂呀！乜嘢啊？即係左手拗。好啦，喺時間關係咁啦。
許廷鏗你自動投身啊？佢自動偷地抽咗啊！因為我唔想做最尾嗰個，應該好唔吸引啊，所以我諗住快過阿 Fred。哦，唔緊要㗎，因為咧我哋而家咧就唔玩呢個遊戲啦。我呢夠時間啦。唔係，我哋一陣間先至玩，留翻咧許廷鏗同埋鄭俊弘一陣間先重組句子，好冇？係啦，繼續我哋初三咧呢一個金猴獻歲啊嚇，咁啊聽首歌啦噃。健康講大年初三金猴獻歲，左手攞右手顧，係咪要夾硬到咁啊？唔係，你一聽到啲音樂咧就好想唱呢啲歌㗎啦。你見小鳳仙嗰個樓咧扣翻佢先啦。小鳳仙係雪條嚟㗎。今日大年初三咧，Made in Hong Kong 除咗有 Alexandra 超標咧，繼續有 Jenny 啦，有阿 Fred 啦，有 Alfred 啦，同埋 Hubert 嘅。全部講英文。今日新年有咩講中文名？咁今日咧大年初三咧，我哋赤口咧就揾交鬧啊嚇，所以咧我哋玩啲遊戲咧，其實都同咧即係呢個古仔有關嘅。咁啊輪到咧就係許廷鏗，佢好緊張啊，因為佢新聞前已經抽咗嗰啲vocab 出嚟㗎。即係唐三藏去取西經最叻係咩功夫？就係準備功夫咯。佢而家就係許廷鏗就係做咗啦。好啦，我第一個咧。呢個我未聽過，有冇搞錯？好，第一個 vocab 財源廣進，財源廣進。第二個龍馬精神，好啊，全部都係祝福嘢嚟。你咁好嘅。第三個豐衣足食，全部都係嘅。你食個身體健康。我原來係你攞晒，其實咁樣仲難串啊！第五個係洗潔精喎。哇！呢個難諗即係又冇主角，又冇動詞，冇又冇形容詞，係咯，冇故事。嗱，你偷雞啊？偷雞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我番梘強同埋洗潔精，祝你豐衣足食，身體健康，財源廣進，龍馬精神，恭喜恭喜！好，喂，我好想識下番梘強啊！番梘強係邊度嚟㗎？隔離我呢個阿 Fred，哦，番梘強，呢個咪洗潔精咯。番梘強啊！喂，唔係喎，農曆新年咧，其實即係未過年之前咧，都要幫屋企咧即係清潔㗎喎。你哋有冇幫手先？使唔使㗎？年28洗邋遢有冇呢啲㗎？我要負責執翻我自己啲衫。哇！同埋你啲衫都幾難執，佢大件啊！唔係埋好厚啊！我咧喺今年咧已經將我啲衫由我自己間房進佔咗個書房度啦。咁但係我書房都要見下人㗎嘛，咁所以都見咩人啊？即係啲親朋戚友嚟到嘅時候，即係參觀嚟。即係趕晒去入書房。其實嗰本身唔係書房嚟嘅，本身嗰個咧係一個即係休憩室啊。係啦，我呢間屋企大到個休憩室啊！我知佢住邊度㗎，佢真係好大個屋企。你而家同屋企人住嘅都仲係，冇咩做啫嘛，翻屋企唱 K 我哋一齊。休憩下。我哋之前真係有段時間係咁㗎。啊，係㗎。係啊。其實幾好啊！食完飯翻屋企唱下 K，係賺錢買花大。我哋呢啲屋企咧揾間房都好難㗎，揾個地方瞓都好困難啊！瞓浴缸啦，唔係好大地方嘅啫。不過係咯，不過多個休憩室咯。冇啊，多個地方唱下 K 同埋打下麻雀。有多人瞓緊碌架床㗎，仲係。不知民間疾苦，有真係冇飯食㗎。食粥啦 ，Fred 就話咁快收咗咯喎。係啊。嗱，啲主持人唔應該咁樣窒啲嘉賓。但係真係好開心喎，真係。好，輪到鄭俊弘，佢其實都唔係叻個人嘅咋。佢抽咗啲咩咧？你講下你抽啲咩字先啦。青春常駐，青春生日快樂，願主祝福你。香港電台廁所。喂，其實反而咁多個咧，阿黃君哥係最易。係咩？真係㗎？係啊。唔係你有晒人物係咯。益咗你啦。喂，但係阿 Fred 你做咗咁多年劇，你應該有好多呢啲咁樣嘅作古仔嘅能力㗎。或者你用英文講咯，都得㗎。青春常駐，生日快樂！好啦，開波啦。嚟啦！使唔使冇陣詩先啊？動撐動詞，我哋俾你撐啦撐動詞先。爸爸呢個係扮炮竹啊！你係啊，哇得唔得？我梗唔得啦！我咁難先估到。好，鄭俊弘個古仔係點咧？我哋今日阿雲啊，就嚟咗香港電台。邊個啊？我哋今日進步，今日就嚟咗香港電台。咁咧無端端咧就有位神父喺度。咁佢就同我哋講，願主祝福你。有冇我哋今日邊個生日啦？
之後有人舉手啦，生日快樂！仲有，我又祝你青春常駐。咦，個廁所喺邊呢？好笑嘅，極其量即係20分，即係你嘅加埋你對大眼就30分啦，係靚仔答夠。好好噶啦，我1分都冇啊，應該嗰個。O K 啊。喂，但係我想玩你嗰個。你嚟。係，我想玩你一個字咋嚇。我想玩你嗰個嘢。廁所願主祝福你，香港電台生日快樂！如果我想試喎，嚟，好，李志剛 version。嗯。眾所周知，香港電台嘅廁所係好臭噶啦，但係有傳聞話飲咗嗰度啲洗手嘅水咧，就會青春常駐噶喎。咁有一日，小 Alex 咧就去啦，咁啊問個看更啦，個看更就話：哦，入去啦，不過你入呢個港台廁所嘅時候小心喎，願主祝福你。跟住我入到去，見到好快大嘅鏡。然後同自己講生日快樂。其實你都係同佢哋差唔多。我覺得衰過原來。一樣。係最尾你係唔記得咗，仲喺佢生日快樂。係啊，點去咧？你做咩係我心裏面嗰條蟲啊？咁不如我哋派咩健康歌好似最伶俐嗰個 B 出嚟玩啦。阿 B 好似咁伶俐。阿 B 抽5個啊，但係其實你用唔用得晒㗎？定係你想3個就算啦？呢度佢用唔晒㗎。2個、3個，佢詞窮啊！好，喂，分咗4，喂，仲有5張。好啦，我玩5張，你玩5張啦。阿 B 先啦咁。阿 B 先。好，睇下先，我抽咗邊幾個字。冇得諗，即刻講。咁樣直㗎。唔准諗即刻答。我要蜘蛛，好難讀嘅呢個字，唔係我讀到㗎。蜘蛛。哇！出入平安。哇！呢個大件事。七姨婆嘅乖孫女嘅男朋友嘅家姐。哇！仲有咩咧？我睇下先。仲有呢一個係復活蛋，音樂都停埋啊！俾你搞到。仲有呢個係滑鼠，好。好難啊呢個。滑鼠。咁長嘅呢個。嘿，音樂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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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七姨婆嘅乖孫女嘅男朋友嘅家姐，呢啲唔係你出㗎嘛？係咪我哋喺編導啊 Crystal 出㗎？唔係啊。我安排嘅，等先，我得諗，唔好嘈，即係 Crystal 印，係啊，自己 Crystal 印同剪嘅，唔好搞亂我腦住先啦。我諗到啦，莫斯，我想搞亂你個腦啊！喂，你抽到嗰啲咩？我諗到啦，我抽到六姨太、百無禁忌、連生貴子、塗改液同埋紅筆。咁話說有一日，咁啊小強咧就去揾阿六姨太拜年啦。咁佢就帶咗紅筆同埋塗改液咧，就話祝阿六姨太連生貴子。咁跟住啲屋企人就話搞錯啊，送啲咁嘅人俾人祝人連生貴子。跟住阿六姨太就話唔緊要啦，百無禁忌咁咯。哇，好嘢，好順啊呢個，好順啊！男朋友多，原來做句都會做得順暢同埋好噶。你真係做嘢好叻嘅你啊，文先。咁你咧？好，我諗到啦。好，嗰日咧，我屋企咧就上緊網啦，用緊個 mouse 滑鼠嘅時候咧，喺度撳下睇緊嘢嘅時候咧，突然之間咧有人撳鐘喎，咁我就出去開門啦，就見到咧有個人係話我係咧阿七姨婆嘅乖孫女嘅男朋友嘅家姐啊，咁我就唔知你邊位，跟住話唔緊要啦，新年流流送份禮物俾你啦，就送咗個復活蛋俾我話，今日新年送咩復活蛋啫？一打開個復活蛋裏邊咧，竟然有隻蜘蛛喺度，跟住然之後嗰個咧咩七姨婆嘅乖孫女嘅男朋友嘅家姐話，我都係走先啊，祝你出入平安啊！哇！呢個好鬼古 feel 啊！呢個阿 B 講嘢呢個快字嘅啫，係唔流利同埋唔清楚噶。咁你嗰個咧？我嗰個咩啊？我都唔係我幫人哋玩咋。唔緊要啦，得阿黃君輸咗啫嘛。我哋全部都贏嘅。係嗱，係全部都贏喎。係咯。好，咁我哋訪問下失敗者嘅感受。Loser，你知唔知我頭先成程都有諗，睇住呢5個字，我諗究竟可以點樣去做？你係咪可以作多次先？俾多次機會。但我都係諗唔到嘅。我幫你啊！我幫你。好啊！我幫你啊！執二攤啊！好中意啊佢。好，等我試下先。係收音機、老鼠、電話、八叔公個女、眼鏡。好，我知啦。咦？點解音樂都跳嘅？好啊！嚟啊！好 ，Action！咁有一日咯，八叔公個女咧就打電話俾佢個馬仔，佢個馬仔叫眼鏡。咁啊，花名嚟噶嘛？關緊強個名一樣啊！眼鏡，跟住八叔公個女就話啦：哎呀，眼鏡係我啊！跟住眼鏡話：我識你係老鼠咩？跟住八叔公個女就同眼鏡講啦：唔識我可以聽下收音機啊！我咪歐文斯咯，等等。咪作到咯，黃
呢個。好啊！我都要你，我識你係老鼠。同埋將嗰啲用唔到嘅字咧變咗係人名。係啊！你叫咩名？我叫眼鏡。你好啊，我叫棉條。佢可以加入你公司，因為我平時見你啲訪問都係咁嘅，即係你都好無聊咁樣咧。喂，今日嗱新年，踩人喺呢度。新年咧，其實真係會有好多無聊嘢做嘅。尤其是咧，逗咗利是咧，我以前就會同啲表哥一齊咧去睇戲啊，去買模型啊咁樣啦。譬如你哋逗咗啲利是，你會點做㗎？係咪分俾啲窮人啊？做善事，俾媽咪儲起佢。利是啊，儲起佢都係儲起佢為主啊。我覺得阿 Jenny 好慳家㗎。係啊 ，OK 㗎，跟住儲下啲錢都唔知去咗邊，好陰功。咁但係我記得有一年啊，我係將所有嘅利是就捐晒出去俾一間嗰個即慈善機構養小朋友嗰個。哦，保良局唔係宣明會，係啦，宣明會養小朋友嗰度，好似養小朋友嗰度，即係你可以養好多小朋友。姐姐我都係小朋友嚟嘅，養小朋友。唔係，咁所以嗰年捐完之後咧，我硬係覺得自己個運咧係真係好啲嘅，會嘅。咁所以咧係真係每一年咧收到利是之後咧，都會攞一部分出嚟，真係再攞去捐咯。哦，你哋有冇試過中六合彩啊？冇，我試過，就係捐咗錢之後3獎。咁嗰陣時咧就同阿羅敏莊一齊咁啊，我都唔知咩㗎，呢頭唔知道，因為佢會入啲飛落去睇下你有冇中獎啊嘛。入咗去之後，點解銀碼咁大嘅？幾大？5萬幾蚊啊！咁啊中咗3獎啦咁樣，咁我就唔係好信嘅。咁啲阿姐埋嚟喺度，哇喺度悠啦，就話要俾，因為佢好多阿姐喺度見到你攞即係中獎咁樣。咁於是佢話不如攞 cash 啦咁樣，跟住阿羅文莊撳住我咯。問你攞嗰啲？唔係，佢話想叫我攞 cash 攞走啲獎金，但係5萬幾蚊冇理由袋住去街噶嘛。咁阿羅文莊就話不如你擺叫佢入你戶口啦咁樣。咁咗戶口之後咧，我翻咗屋企咁啊，真係有啦，有啲錢啦。我喺度諗。其實個天俾咗啲5萬幾蚊我，咪應該要做善事咧？於是我就攞咗差唔多一半去做善事咯，即係呢個機構捐啲，嗰個機構捐啲，都幾豪嘅。其實我諗翻起其實有少後悔。我記得我係嗰個彩金係5萬幾，但係我攞咗差唔多3萬蚊去做善事，剩翻2萬幾蚊去咗花天酒地。都好好啊，都好好，2萬幾啫都 OK。但係就係即係請朋友食飯啊，同人哋去玩咁嗰啲咯。即係都係分享嘅，梗係要分享，同埋第一梗係要請羅敏莊啦，同我一齊見到喎。咁但係你幾位咧男生咧有冇試過捐利是錢啊，或者攞啲利是錢嚟做啲乜嘢咧？即刻花天酒地。阿鄭仲宏先啊，鄭仲宏。我又冇咩特別嘅喎，都係即係用翻嗰啲錢做日常生活啲使費啊。日常生活你有啲咩做㗎？我都會你好悶㗎喎，好悶啊！買吉他癖，買吉他，睇周星馳啲電影，去拉線嘅吉他都要啊，係咯，買吉他線啦，成日都要買吉他線啦。同埋買嗰啲功夫鞋，買功夫鞋。係數晒啲幫佢揾衫添㗎，我唔買衫嘅。唔買衫，同埋去揾嗰啲即係嗰啲獅頭展覽。我哋要睇獅頭展覽咯，嗰啲咧，即係嗰啲舞獅嗰啲，咪有 first day 有大頭佛展覽啊！俾我哋去睇咯。我哋摸下呢個獅頭先，哇！呢獅頭正嘢嚟㗎，咁講。鄭俊弘的一天。咁阿亨咧，講完佢啦，佢已經真係算啦冇咩㗎。我都有做善事，但係就唔係限住話淨係用利是錢。咁梗係啦，連利是錢都冇開過。係啊，我真係好少開利是錢嘅。佢都唔知利是錢有幾多。你啲有錢仔真係咧，不知民間疾苦。我好討厭啊！繼續。咁開咗，阿 Hubert 你啲利是錢點用？我以前細個唔係細個未花天酒地嘅，而家開始，而家就成日啦。通常係俾媽咪咯，媽咪就擺落去呢個胡鴻鈞兒童國際基金嘅，係啦，嗰度就話。哎呀，我知啊，因為我嗰陣時剛剛天地咧都見到呢個 group 嘅，係咪啊？胡鴻鈞兒童國際基金，你有冇支持先？合作。唔係因為我係負責剛剛天地，我係嗰度嘅理事長。係咪？佢有2個會員，就係我同佢。係啦。胡鴻鈞本來係3個，但係分我手之後俾咗2個。胡鴻鈞兒童國際基金咧冇乜錢喎，冇乜錢㗎，所以就佢話攞嚟俾我讀書用嘅。咁但係我大咗之後，我都唔知我媽咪係咪真係用咗嗰筆錢去讀書，因為我覺得都唔夠嗰度。佢係冇讀到係嘛？唔係有讀到嘅，但我覺得唔會夠阿科可能買書簿嘅費都唔夠嗰度。咁冇辦法啦，你讀理工咁鬼貴。唔係，不過你小親戚喺香港嘛。係。咁你譬如過新年啲親戚唔喺香港，咪利是收得好少咯。係啊，好少㗎咋。我諗呢講啊，講啊，
我就好似突然間撥起頭髮嘅，撥起啲頭髮，因為之前有一年，因為你咪成日話踢波嘅，我有一年咧去啲賀歲杯係咪啊？咁我就去咗睇波啦，跟住好多利是收嘅，真係㗎？係啊，全部20蚊。唔係啊，佢都唔會開利是點知啫？豪氣係哇，真㗎！係你哋有冇試過即係過年咩啊？有冇試過過年開工咧？係真係鬥好多利是。有啊，我有一次咧。講上船啊，上船，我喺同福姐，我知嗰啲咩星號嗰啲，係啦，係乜乜星號嗰啲，咁啊唱歌啦，哇，嗰啲姐姐咧都幾熱情嘅，係啦，然後就攬住你，今日冇攬嘅，啲利是攝喺你褲邊，褲邊隔離嗰隻手，唔係上船嘅時候可以真係上埋咩嘅喎？想問乜嘢啊？咩啊？台唱歌咯，係啊，落台唱都得，亦得，係咯。咁啊，嗰陣時發覺係唱到嗰陣時要將啲利是要俾經理人拎住咁，太多啊，因為唔方便啊嘛。咁你學阿倫嗰陣時，阿校長咪佢哋開 show 咪攞個大袋嚟袋利是㗎嘛？真係㗎。你冇睇佢哋嗰陣時左鄰右里佢哋即係年初1、2、3開 show 嘅時候，攞住個大袋出嚟，恭喜發財咁啊派利是抌落去㗎。Jenny 咧，你有冇試過？譬如開工咧，收到好多利是，咩拍劇嗰啲嗰陣時咪會收到利是咧？拍劇其實拍劇要派利是啊嘛，我哋要派㗎。Oh no！ 係啊，同埋因為咧，通常我哋新年嗰段時間咧就休息㗎啦，咁大家都係好似唔係好想派利是嘅時候，新年咧一係唔喺香港啦，同埋新年 TVB 唔開工嘅。I mean， 我諗我哋嗰 part 劇組就劇組唔開工，劇組起碼有3日休嘅，初1、初2、初3。係啊，如果初1都要開工，真係咧，我呢吉弟嗰邊就初一新年就開工啦。佢嗰陣時冇人睇啊嘛，做完嗰個 time slot 就算㗎啦嘛。但係拍劇你可以拍到無休止㗎嘛。係啊 ，variety 都係錄定㗎嘛，好多。啊係喎，唔係啊，網呢有初1 live 嘅，真係㗎。係啊，我試過，唔記得都市有啲花車巡有啲咯，花車巡接住第二朝7點幾翻到去㗎啦。鄭俊弘個樣似派利是。會呢幾年派，你有派到啊？有。今年你冇派俾我㗎？有冇加碼？但係你哋而家紅咗，係咯，都係照常咁派咯。但係你而家派單封啫嘛，幾時派雙封咧？單封，雙封，而家就雙封。派利是要派雙封啊，兩封咯。兩封，結咗婚就派雙封咯。結咗婚就派2封。搞錯你！哇，外星人嚟㗎呢個許廷鏗。你計你唔開利是之後，你而家連派利是都唔識啊嘛？嗱，你今日派翻幾封俾我哋得㗎啦？我哋唔使㗎，你幾多歲都派4封俾我哋，每人咁就得㗎啦。第一年係派 double 嘅。係啊。因為同埋好似話即係做醫生嘅又有 double 嘅，係啦，做專業人士又再 double，係啦，係啦，高頭派10封，係啦，所以你好似今年要派俾我哋呢度應該有起碼20封幾封啊，係啊，10封啊。許廷鏗，你派俾人封幾多錢㗎？我都好 standard，封1000都唔係1000嘅咩？佢應該話係啊，好 standard 咯，1000啊嘛。我收嗰啲全部1000，我咪派1000咯。幾多錢啊？有冇100啊？有。不如派一封100俾我。我都想要啊！文好想要啊！我想要喺阿許廷鏗嘅手上接嗰個利是啊！我要啊！佢可能佢攝一張就係佢嘅牙科保健券俾你啫。咁佢可能收咗之後咧，嗰啲牙齒全年健康。願主祝福你。係咯，廁所 ，Merry Christmas，祝福你廁所。老鼠。喂，今日咧年初3咧就係呢個 Made in Hong Kong 有呢個金猴獻瑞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哋初3赤口，咁嚟到上嚟做節目，梗係要鬧交㗎啦。下一 part 表演嗌交，我最中意。但係未鬧交喎，咁樣真係唔掂㗎嘛。而家幾多分鐘啊？8分鐘。喂，一陣間我哋咧即係新聞翻嚟咧，我哋玩赤口鬧交得唔得？我最擅長啊！個方法好簡單嘅啫，我哋咧就係講要指一個人佢嘅3個缺點同埋3個優點啦，即係鬧完都要氹翻人噶嘛。哦，係啊，即係我哋可以自己是但用呢個新聞嘅時間諗啊，哇！又好驚啊，許廷鏗都好難諗啊！許廷鏗最想做嘅功夫就係準備功夫。係，我終於明白點解你做牙醫啦？點解啊？因為你淨係得幾樣嘢啫嘛，唔係補牙就係洗牙。點啊？牙醫有好多嘢做，牙托啊、箍牙嗰啲你唔計㗎，佢就係做牙周病啫。你講嘢啊嘛。阿 TVB 啊，有陣時有啲嘢咧，你要經過腦先可以講出嚟。用完㗎啦，個 RAM 數少啊嘛。好難喎，唔難喎，因為我一早已經諗到你幾個缺點㗎。楊希，你嘅缺點都幾多㗎？快啲，咁可唔
可以我唔好諗，我俾人諗，俾人你唔好諗我俾人諗，你好難控制人哋嘅思想嘅喎。你真係俾人攻擊嗰個。不過我可以俾一個 tips 咧，今日出席嘅歌手啊，胡鴻鈞啊、鄭俊弘啊、許廷鏗啊同埋吳若希嘅，就係咧你指嗰個目標啦，咁啊佢可能會嬲嘅喎。咁你啲歌咧。咁好聽咧，講我 order 新聞之後咧，新聞之後繼續有，你唔好剎車啦。唔係我先佢啊，係咩係我咩？好似海豚音咁樣嘅剎車剎到。新聞之後繼續咧，Made in Hong Kong 咧年初三嘅金猴獻瑞，一陣間咧會有赤口大挑戰。Made in Hong Kong 大年初三金猴獻瑞。喜發財！我李志剛祝各位聽眾咧萬事如意，身心康泰，猴年行大運，又靚又叻，又有錢，又有健康，又筍。咁你講晒我講咩啊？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揾多啲，賺多啲，食好啲。就祝大家咧食極唔肥。我祝大家咧心想事成啦。好，我胡鴻鈞祝大家。好腰好腎好男人，揾到正到身體好。喂，做咗咁耐之後個幾鐘咧，終於講一句好嘢啦。寫低佢先。我諗咗成個幾鐘嘅就係。我鄭俊弘祝大家喺猴年揾多啲啦。我希望你唔好病啦，你一病咧，好靚仔啊，好靚仔啊，太吸引啦你一病。有啲憂鬱咁樣。許廷鏗，我許廷鏗祝大家牙齒健康。牙齒當金使，好口齒伶俐。其實你哋自己最想咩？有啲咩願望㗎啦？身體健康最緊要，真係。即係唔需要攞獎㗎啦，即係頒獎禮啊，啲唱片唔需要賣㗎啦，啲歌唔使。唔係啊，你冇身體，你冇健康嘅，你冇健康嘅身體，你點去攞獎咧？我發現有一個好屈機嘅，心想事成。係啊，因為呢個講晒咯。係喎。我祝大家心想事成。但係好似我呢啲就唔得㗎咯喎，因為我成日諗啲衰嘢㗎嘛。咁啊，心想事成，佢全部都成晒嘅時候，哇！世界大亂啊！咁點啊？大家而家開始好客氣咯，因為我哋要玩呢個赤口大挑戰。嗱，我哋主持人示範先啦。Round one。咁我係李志剛啦，我就要喺今日嘅嘉賓當中同埋主持咧揀一個，然後講嘅。咁我揀邊個咧？梗係揀嘉賓啦嘛。係揀胡鴻鈞嘅。我啱啱見到佢，我啱啱見到眼尾睄嗰支唔對路啊！佢今日矛頭已經對住你好耐嘅啦。我會講佢3個優點同埋3個缺點啦。先講優點先啦。冇啊，先苦後甜啊，講缺點先。缺點啊，好啦，缺點詞不達意。哇！大家都認同喎。恭喜發財。係啊。唔緊要㗎，詞不達意咧喺我哋在座當中亦都包括有超 B 啦，同埋有鄭俊弘都係有類似嘅情況嘅。都好。哇！你追幾個？詞不達意。好，第二個缺點，身材不均稱。係咩？係咩？邊度太大啊？均稱咩 ？OK 喎，OK。你講太大先。咁算啦，唔講呢個。仲有好多個揀嘅。係咩？點解啊？我覺得阿許廷鏗身材均稱喎。Yes, I think so too. I think so too. 好，第3啦，詞不達意。好嚴重啊！呢個問題咁弱嘅，唔得嚟多個，嚟多個，你 Give me more, come on, give me more。好 hit him，好容易摧毀氣氛。哦，係啊，話題終結者嚟嘅，係啊，可以拍到韓劇啊你？唔係㗎，我好似啱啱大家所講，有時講啲嘢咧，我以為好好笑，但係就會有反效果，咪就係咯，反效果。所以乜嘢係黑色幽默？好啦，時間所限，我要即刻跳到去優點方面啦。優點，唱歌好聽。Well，我冇人拍唱，因為大家都唔認同。講啊呢個唔係啊，太事實啲嘢攞出嚟講就冇意思。你係咪跟稿讀㗎啊？係啊，寫咗稿啦。仲有第二個優點就係 V 字面。啊，呢個梗一定係。Yeah，但係以前唔係嘅，有人買削骨喎，有人買整容喎。點解係咪㗎？可以 V 翻啊？你黐下去，搣下係咪先？即係削骨啊？係啊。哦，有冇還付啊？削骨俾翻 Daddy 啦，媽咪咯，媽咪爹哋都有嘅，再家姐，一家人都有份。Daddy，我削骨俾翻 Daddy。仲有媽咪。Auntie，好實學實用啊！而家冇乜嘢啊，咁樣即係削骨還父好似好勁咁。俾份 Daddy。其實只係諗到2個優點啫，唔好意思啊。緊要，第3個冇啦。好啦，我就玩完啦，係咪好易啊？
我估唔到你開個頭嗰條巴寫得咁高，係啊！嗱，我覺得許廷鏗咧頭先已經用咗成個生命嘅時間咧去度好晒㗎啦。我俾你玩。許廷鏗你揀一個啊，咁多個都。唔若希啊嘛，唔若希。無懼世事變多，唔諗啊！嗱，其實咧啲缺點咧同啲優點咧係相對嘅。哦，即係重疊定相對啊？你知？相對啦，因為我好憎佢一樣嘢咧，成個係着啲好高嘅高踭鞋，賤格。仲要喂，年初三嚟㗎，可唔可以收斂？啱啊，年初三係赤口啊嘛，啱啊。你成日企我隔離咧，即係男人最忌係咩咧？矮過啲女人，仲要我哋同公司嘅3個男人咧，有陣時真係着幾高對 boot 幾個踭幾厚都唔夠佢一對。不過係佢一着高踭鞋咧，佢就係好似踩高橋咁樣㗎。係咯。係啊，機心好重，同埋次次永遠佢之前一排同我合唱，你記唔記得你嗰排同我合唱嘅時候？我有特登嘢都着到咁嘅你，我已經係揀咗屋企最矮嗰對，佢話你矮啊！前邊個 platform 矮係嘛？唔係啊，前邊3寸後邊6寸，機好有機心啊你！佢係樂壇姚明。咁呢個係咪兩個缺點啊？高同埋機心都可以嘅。佢話唔抵，佢仲有幾個咁嘅。繼續講。知唔知機心英文係咩啊 ？Machine Heart。差唔多節目完，我哋先至開始摸乜到。你好有 machine heart 啊！係啊，繼續。第二個缺點係我頭先諗咩嘅咧？冇理由諗到喎你。嗱，時間所限，每人得3分鐘㗎咋嚇。望住我，望住我，諗身材唔好。你睇佢今日。我唔覺意望錯視線添。咩啊？好唔環保。點解咧？如果直交啊，我都好想知呢個。要花費好多人力物力，令到自己個樣變靚。例如啲咩啊？例如用好多粉啦。你做得少。我記得諗，我記得諗。繼續嚇。人身攻擊，眼袋好勁。你講6個喎咁樣。咦係喎？你咁講又而家覺得你眼袋真係勁喎。係啦，好啦，跟住個優點係咩？講臥蠶好靚啊！真係估唔到牙醫嗰啲口才都咁好。你做律師啊？讀過書。係啊，另外一個優點係高高地咁咯，高高地啊，但係佢智商就低低地。試一個優點啊？諗唔到啦。好，到邊個啊？鄭俊弘啦。好啊。好啊。哇！你揀邊個？好難啊！你揀超標喎，睇下樣好似。對你嚟講係難，因為你係客氣仔嚟噶嘛。你而家要講人啲缺點，咁得㗎。釋放你小宇宙啊！威式優點嚟喎，缺點嚟㗎。可以撈埋一齊講都得㗎，優點缺點。佢有幾為食啊？佢一見到啲食物啊，佢眼會發光。擺啲嘢，佢咪嗰啲飢不擇食嗰啲嚟㗎？平時係啲拎嘅。咁下圍粗大係優點定缺點啊？嗱，呢個兩睇啦，呢個兩睇啦。仲有啲咩咧？執着啦。好執着啊！固執呢個固執啦。你用固執定執着先，兩個係唔同嘅喎，一個優點一個缺點。係平時執着定係做嘢執着先？即係如果做嘢執着係專業嘅係好嘅喎。兩睇啦。你全部啲嘢都兩睇㗎。係啦。面面觀啊！世界仔啊！我有咩㗎？即係佢執着當係缺點啦，但係優點就係完美主義嘅。即係佢好係啊，因為我咧啱啱先知道嘅月亮星座係咩？係咩？陳凱琪啊？處女啊！處女冇可能喎，好煩，冇可能係處女喎，你有可能咧，麻煩啊 You never know。就嚟30啦，你30歲啦？嚟緊咯嚇！你都30歲，咁我咪好老？唔細咯。你哋兩個可能未必好似我咁嘅年紀㗎，都咁靚嚇。好咁啊，阿 Fred 咪完㗎？完㗎啦。好咁啊，輪到不如阿 Angela 啦。Jenny 講啦，去加班。好 Jenny，你揀一個，你還啊許廷鏗啊？咁啊個個都講許廷鏗㗎咯喎，講啊！唔係許廷鏗係好嘅，係即係佢嘅缺點其實都幾好嘅。嚟啊！因為佢個太大份啦，其實佢嗱唔好成日都話佢嘅身形啦。係因為佢其實我自己講最講咧，成日都見到，優點嚟嘅。係賺爆鏡。佢嘅身形其實係太大份嘅。點解冇拍劇？因為成日都驚我霸咗個鏡頭。咁但係缺點都係因為佢身形好大份啦，咁就可以擋風啊！即係我哋通常啲頒獎禮咧，我哋咪會着得好少。你講優點缺點啊？我講完你嘅又係兩睇啦，係啊兩睇啦，即係同你一樣咯，即係你嘅缺點都係你嘅優點。
你繼續啦。跟住其實啱啱阿 Fred 講嘅，講嗰個固執咧，我都覺得係一個缺點嚟嘅。點解固執？點樣喺咩情況之下固執咧？我唔明。佢其實咧，佢好有我哋要食魚蛋，咖喱魚蛋同埋我甜醬，係咪嗰啲固執？佢好有自己嘅堅持。咁有陣時我又覺得佢個堅持咧，某程度係等於固執嘅。唔係，通常有錢人都係咁嘅。係，我都覺啊，即係佢仇富，你又好似對緊我咁樣，有錢係缺點咁樣。唔係因為即係佢本身無大害噶嘛，即係佢好有錢，咁佢好多嘢咪繼續一意孤行咯，佢冇所謂啊嘛。我邊隻 part 俾你覺得好有錢？喂，唔係冇。等我將佢嘅地址講出嚟，你就知佢有錢㗎啦。有間卡拉 OK 佢居住嘅地方就係山。我打2份工㗎啫。咁啊係，唔係其實我唔介意人哋有錢嘅，不如借啲嚟，大家一齊分享財富咪得咯。觀音咪借啦，觀音借富啫喎。仲有咩優點缺點啊？許廷鏗。另外一個我覺得係算係優點嘅，其實佢係好叻體諒人嘅。我睇到人好渣㗎。佢好容易就明白你嘅感受啦。誰人明白我？係啦，但係佢就明白嘅，即係佢係唔係講緊我啦，或者邊一個啦，佢係每一個人，佢都可能聽佢講完啲嘢之後，佢就會知道佢諗緊啲乜嘢，跟住佢就好快可以轉到一個毛係可以同你傾到偈嘅。唔明，即係簡單啲嚟講係善解人意。傾嘢嘅時候會嘗試企喺人哋嘅角度諗嘢，自己講翻，自己再讚多喎。人哋讚你唔夠嘅，其實佢哋咁樣讚。我呢個都係一個指向性，我係想同 Hubert 嚟講嘅。係啊，因為咧呢一樣嘢我自己都學咗啦，係尤其是入咗行之後發現好需要學嘅一樣嘢。係啊，但係佢以前唔係㗎。係啊。係啊，佢以前咧對我好衰㗎。係。佢以前唔理我㗎。Yeah。即係你以前唔中意 Jenny 嘅。Baby，beautiful，哇！已經冇嘢講啦。不過係啊，我覺得呢樣嘢係即係唔好話淨係做呢行啦，做人都要學嘅一樣嘢咯。Hubert 係多謝踢我啊！到你啦嘛，因為係都未講係係我講阿 Fred 啦咁。好，其實都係好相對，唔係話相對係好兩體嘅。阿 Fred 嘅優點同埋缺點咧就係慢啦，唔夠快。慢同埋唔夠快係唔同嘅，係唔同嘅。慢同埋唔夠快係好定唔好啊？兩體就係兩體，同埋唔夠瞓，唔夠瞓都係。睇你邊個同邊度咯？係啊！哇！你個笑出埋嚟喎，好開心咪講啦，幾開心啊！現形啦，I make your day right？出嚟一陣啲話，Thank you Hubert。係啊，講完㗎啦我。冇優點嘅，我講完咯。就係咩？咁你有時慢係優點嚟㗎嘛？係咪睇情況同埋睇對手？當你打咗嘅時候係。黃君，你頭先嘅答案係0分嘅。你冇解釋冇解釋到啊！咁你有冇解釋下一個貫徹始終嘅，即係唔會飛車咯。係咯，即係安全駕駛咯。其實我係嘅，係啊！我有次見佢咧，我喺公司出嚟啦。嬲嘅。係我係跟住佢後邊啦，隔離佢好慢，揸得好慢，同埋隔離咧明明嗰條線係冇車，佢都係打燈，佢打咗好耐燈先 cut 過去咯。咁俾你知道我係要去嗰個方向，好清楚，係咯，好安全。所以優點咯，係咪優點先？同埋我覺得 Fred 有樣嘢好唔同嘅，即係同我係好唔同咧。佢係好唔固執咯，係啊，係好冇所謂。諗明嘅，好隨和咯，即係好冇所謂，又係優點又係缺點嘅其實。即係你做呢行，其實有陣時要有所謂。物極必反咯，即係你咩都太盡，凡事太盡，緣分就勢必早盡啦。飲啊！好少邊到你啦。咁我講邊個？我哋互講啦，係咪咁噶？好啊，歐文斯咯。你都可以講我。做咩啫？你個樣咁樣好惡啊？唔係佢好想人講佢啊？唔係啊！轉頭我講你啊！唔好。我有太悶啦，你飲啦，你飲啦。好，我飲啊 shot 係嘛？係啊。咁啊，歐文斯咁啊，講佢嘅缺點咯，缺點係優點都要講。嗱，係咪講嘅時候突然間又想收一收啊？唔係，因為我哋成日都會講優點缺點，講得太耐太多次啦，太靚咯，我好想聽，靚得滯咯，似靚0分喎呢下真係。係啊，似靚行兇啊！講得出去，我唔係用個靚啊，咁冇啦，我係用嗲聲嗲氣啊。即係你應該，如果你話佢話，應該怪佢太嗲，就唔係話太靚啊。怪你過分美麗，原太嗲喎叫做。係咁，你講翻你自己缺點啦。
到你啦。阿 B 嘅優點咧就係佢好盡責嘅，因為我哋咧節目嘅大部分嘢都係佢做嘅，即係忙到隻雞咁咧，我同阿 Alex 兩個喺度嘆茶咁啦。因為唔係雞啊，點解係雞？唔係真係忙到隻雞。我哋今日即係做節目咁啦，做節目前咧佢係騰嚟騰去啊，張揾音樂啊 arrange 啲嘢，佢係好緊張。我哋喺度食通粉啊，奶茶唔該咁。跟住阿超 B 就會問係咪應該咧望咩？我就話就係講 yes 同埋 no 嘅啫，再坐喺度。同埋咧，阿超 B 同你初做節目嘅時候咧，佢入嚟直播室咧，佢係硬開道門咁樣入嚟㗎。咁有陣時有啲人後面咧，阿梁榮忠喺度咧就俾佢啲門咁樣撞到啦。In your face 係啊，變咗搞成幾個月佢先至唔會硬門啫。咁我哋好需要佢嘅，有陣時咧佢放咗假，我哋真係覺得好忙，跟住做埋佢嗰啲嘢啊嘛。咁就發覺原來我哋好需要超 B 啦咁。咁啊佢嘅缺點咧就佢做嘢好慢嘅，亦都即係好似就好多嘢做咯。即係譬如我哋可以用2分鐘搞掂嘅嘢咧，佢可能要做即係2個鐘咁樣嘅，咁啊慢啲咯，係咯。咁而其實佢有少少詞不達意啦，咁亦都係好嘅，因為咧就顯得顯得 Angela 同埋 Alex 咧就醒嘅，嘈咗咁耐課嘅人，浪一浪我哋要㗎，同埋蠢嘅，始終有下巴。係咯，所以我咪做緊呢個角色咯喺星夢入邊。唔係啊，你唔係做呢個角色啊，你係差過超 B。呢個節目完啦，呢個節目完啦，你係差過超 B， 仲要講多次，咁先顯得大家好㗎嘛。不如我又講下 Fred 嗰啲優點。無啦啦想講嘅，其實好想講嘅自己講晒啦，都好靚仔啊咁樣。我覺得同佢拍拖一定好正。你講淨係講咗好多次啦。係啊，唔係咯，使唔使試下？咁多個，我諗同阿胡鴻鈞拍拖就會悶啲，係咪啊？因為你而家要還啲關窿啊嘛，係啊，仲還緊錢啊嘛。其實唔係，我覺得反而可能同胡鴻鈞拍拖係最開心。點解？因為感覺上咧，佢冇咁花 fit 啊。係啊，即係佢個人，佢好均真嘅。佢一定唔會金屋藏嬌嘅。佢似咧係將所有嘅心思咧擺晒落個女朋友身上嗰啲嚟嘅。You got me。即係做嘢方面咧就冇乜力㗎啦，即係做嘢就唔係好做嘅，但係淨係拍拖啫。兄弟，唔係喎，同許廷鏗拍拖開心啲喎，可以免費整牙。咩？你可以咩？一定有嘢食你啊！喂呀！食你整嘅嘢，你唔好將心聲講出嚟啦！你Angela 今日真係對你好好啊！係啊，我都覺得係。但係同吳若希拍拖咧，同吳若希拍拖，我覺得開心嘅，即係咧都係嗰啲少女味重啊，即係會多謝你啊！如果你中意服侍人嘅咪 OK 咯。要服侍啊，係要服侍。我試過有一次同阿吳若希一齊，做咩啊？就唔係拍拖，就係打機啊！一齊打1941。打咩機？941。即係唔知打啲唔知咩機啦，即係有啲機咪要 Player 1、Player 2一齊玩嘅。佢原來打機都好叻㗎喎。咁兩個人一齊玩啫，我未試過食到咁多能量棒啊！即係食嘢嘛？嗰啲叫咩 ？Energy bar，即係喺中國買嗰啲。係啊，即係打機咪彈啲嘢出嚟食嘅。佢係會咧打死嗰個機啦，然後叫你又食咗佢，食咗個嘢去，然後佢自己就喺前面再打敵人咧，所以同佢 part 玩打機咧好正嘅，先鋒嚟嘅，OK 嘅，係咯，即係佢似係多小玩意。打機冇，一齊打，我哋嚟緊會玩遊戲咯，係咩？係咩玩？我哋去一個主題公園啊嘛。機鋪啊，係喎。係啊，佢最黑人憎就係咁樣叫，成日喺我耳邊，知唔知啊？話分兩頭，咁佢都算係一個女仔，都要讓下佢嘅。我哋啲男士啱啱啊，啱耳俾佢啦。係你見親佢咪戴耳塞咯？唯有係咁啦。後年有啲咩展望先？唔係啊，但係啱啱都未講你嘅缺點。啊，我都要講，唔係啩？你哋盡情啲啊，盡情。輪住你啊，輪住你。你先。許廷鏗講我缺點啊？成日話我肥，every single。我先撳住佢哋喎。你答翻啊嘛，顧掂你自己先啦，咁啊嘛。唔係咩？上次 press con 啊，介紹我，哇，好似好踢我隻歌，但係講我身形好似遊輪。哇！你今日係記恨到而家記到呢個 ，Come on Alex， 係喎，好似唔係我個全句係話我話以係來有身形好似遊輪嘅許廷鏗。最慘係咩？全場都係歌手，都係 DJ， 下低全部老闆，而全部認同晒。本身唔係好覺得有乜嘢啊，塊面都呃到客人嗰啲，真係會留意，又真係覺得。咁你又起身即刻，個個都起㗎啦，唔通我咁你又撥起黑面講笑啫嘛。咁我其實我覺得你呢一啲好似遊輪嘅身形咧係 man 㗎，又靚仔。我都係有人同我講過話，男人下盤勁有乜所謂？係啊，係咯。呢番説話係咪你自己同自己講㗎？唔係啊，
唔緊要㗎，你唱歌好聽就得啦。我覺得你唱歌100分，胡鴻鈞講嘢0分。多謝嗱，咁咪襯到咯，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咁啊由於時間關係啦，咁我嘅缺點唔好再講。唔係啊，我都有一個好想講講講。即係你啱啱咪話我即係個身形係唔啱比例，唔係唔啱比例，係啱比例，不過比較寧波人，長平公主。其實我係好嬲呢件事嘅。真係㗎？你平反啊嘛？你要。因為我記得我有一次即係啱啱識大家嘅時候，啱啱識李志剛嘅時候咧，咁佢都冇咁，佢話你好勁咁樣，即係冇講呢啲嘢嘅。但係咧，跟住有一日咧，我第2次見你嘅時候咧，咁啊上咗嚟電台做宣傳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公司嘅 promoter 突然間咧摸你個胸喎，跟住就話哇練得幾好喎。跟住咧，我又唔知點解，我又真係去摸喎。我發現你個胸真係好大，我好嬲啊！點解一個男人個胸可以大過我個胸？係佢42㗎。No 衰啊！係啊，42歲咋？所以我其實一路記住到依家。我哋嬲我胸大，大過佢，黑心就真係。唔好太介意啦，唔好太介意啦。我唔知你介意。佢日日都話我係寧波籍㗎。唔緊要啦，最緊要猴年行大運啊！喂，今日咧金猴獻瑞咧，好多謝咧，就係許廷鏗、多謝鄭俊華、胡鴻鈞，講0分嘅，吳希，你可以繼續摸我個胸㗎，係啊，猴年快樂，拜拜，拜拜。